好啦，咁我哋繼續啦，去到09年呢條 C.E. 嘅題目啦。好，咁我哋望一望啦。咁我哋睇下佢入邊講啲咩先。佢而家就話有個男士喺個台面度拎起一杯水，然後發現佢好熱，係，然之後佢就將杯熱水放翻張台度。OK，好，第一樣嘢，你覺得呢個究竟係反射動作，定係一個隨意動作先？係望下題目，佢其實最主要分咗呢兩類啦。其實你一定要諗咗佢係反射動作定隨意動作先喎。俾大家諗下先，如果你覺得一杯水好熱，然之後做嘅退縮反射會係點㗎？諗唔諗到啊？係，我哋拎一杯好熱嘅水，你嘅退縮反射應該係點嘅？你個動詞會唔會放翻張台度？退縮反射喎，記唔記得啊？即係你一掂到佢就，跟住就彈開，跟住隻手就彈開咗。希望頭先個聲冇嚇親大家。OK，好，但係你見到其實佢今次唔係即刻彈開，而係我放翻喺張台度喎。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由刺激開始，刺激嚟，佢話熱啊嘛，由刺激開始，呢個 step one 開始嘅隨意動作咯。點解係隨意唔係反射啊？即係我哋都再重申一次啊，退縮反射係一個反射動作嚟嘅，你係會控制唔到自己啲肌肉點樣收縮嘅，你係會一嘢就抽起你隻手，然之後就會想放開你掂緊嘅地方，然之後咧就會 crack 一聲，可能個杯咧就會跌咗落地下啦，咁就應該做唔到放翻喺張台度咁仔細嘅動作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就會知道應該會係一個隨意動作，而唔係反射動作。咁好啦，咁然之後去到隨意動作嘅話咧，咁我哋就要諗啦，咁喺邊度控制嘅咧？係咁一定係大腦控制㗎啦。咁呢一題完㗎啦。OK，最主要就係考你識唔識分到佢係隨意定反射嘅啫。好，然之後零八年呢一個位。好，有一個人接觸到好熱嘅物體就即刻縮咗手喎，咁佢涉及咗幾多個神經元去做縮手呢個動作咧？OK，嗱，呢度有啲伏嘅喎，呢度有啲伏嘅喎，係因為其實佢咧就 show 咗呢一度一個神經元啦，呢兩個神經元啦，呢兩個神經元啦，但係佢仲有 show 多咗呢度一個兩個喎，咁大家就要數晒嘅話就5個啦。咁但係記住佢係講緊立即縮手，即係講緊呢一個係講緊退縮反射。而家佢問緊嘅係退縮反射涉及幾多個神經元？咁退縮反射涉及嘅神經元數目就會係3，所以答案咧，boy，可以好。然之後邊一項係連接去同 X 同類嘅神經元？咁請問 X 係咩咧？望下先。好，喺呢度。X 會係咩神經元啊？嗱，如果你已經開始做熟嘅話咧，你應該望到1秒就應該諗到噶啦。佢一定係運動神經元。點解啊？因為我哋望下佢喺一個反射弧入邊，佢唔係喺凸起嗰邊。凸起背根神經節就係感覺神經元，佢唔喺凸起嗰邊，咁就佢一定係運動神經元。所以其實好呼之欲出嘅都係。好，咁我哋就問啦，諗下啦，以下邊一項係連接住 X 嘅神經元咧，即係會連接去運動神經元咧？好，一定連接住運動神經元嘅話咧，應該就會係效應器。所以其實呢一題後邊問緊你嘅嘢係咩啊？係問緊你邊個係效應器？邊個係效應器？OK，好，咁我哋望下先咯喎。嗱，第一個皮膚，皮膚係咪效應器咧？嗱，呢個大家可能未學晒啦，因為其實皮膚而家我哋已經將個結構放咗喺中六嘅選修單元嘅，中六嘅選修單元嘅。OK，咁其實皮膚咧有好多唔同嘅誒結構嘅，咁其中一啲包括啲咩咧？其實皮膚係包括汗腺嘅，OK，汗腺喺皮膚入邊嘅，汗腺啦，OK。另外，我哋嘅皮膚都有少少肌肉嘅，但係我哋唔特別將嗰啲肌肉放落去當皮膚嘅一部分，但係就會係汗腺，會係其中一個重要嘅皮膚一部分啦。好，咁我哋都可以再睇下嘅，即係我哋唔係好熟皮膚喎，咁我哋望下其他啦。瞳孔，瞳孔係咪效應器咧？我哋成日都講瞳孔係一個窿嚟嘅啫，瞳孔一定唔會係效應器嘅。OK，一個窿嚟嘅啫，所以真正嘅效應器啊，應該係虹膜。或者甚至係更加完整嘅放射機或者橫機。
，OK，先會係效應器，唔可以就咁係瞳孔係效應器。好，然之後牙齒，哇，牙齒一定唔係效應器啦，硬骨骨噶嘛，佢冇任何可以收縮啊，或者可能可以放鬆嘅，或者可能接受反應嘅東西。咁味蕾係咩啊？味蕾之前教過啦，味蕾係感受器。咁所以就算你唔識皮膚啦，你應該都會知道咗啊。如果係連去運動神經元嘅話咧，效應器嘅話咧，應該 A 應該最大機會嘅。OK。好，咁第六題，我哋繼續講隨意動作同埋一啲簡單嘅反射動作啦。咁其實頭先已經喺前面嗰條 DSE-MC 揀咗噶啦，係揀咗噶啦。咁我哋都好快咁樣重新多一次啦，因為其實都係類近嘅。好，以下哪行係不正確？唔該，你揀好啲題目，不正確。OK，好，隨意動作不是與生俱來，反射動作係與生俱來，啱啦。係隨意動作係靠你個腦嘅發育、聯合區嘅發育去睇下，你會決定做啲咩動作噶嘛？隨意動作可能涉及刺激，簡單反射就涉及刺激，即係呢個講緊係一定啦。呢個就未必，OK。咁頭先我哋都有詳細解咗咯喎，咁我唔特別再解咯喎，係啦。咁其實隨意動作可以唔涉及刺激噶嘛，係啊嗱。如果你真係要問嘅話，你上翻去呢一題嘅題解就會揾到我詳細解嘅嘢啦。好，咁所以都啱喎，OK。好，然之後隨意動作，我哋係意識到個動作發生嘅。反射嘅話，我哋意識唔到個動作嘅發生。好，我哋用翻呢個情景諗啦，退縮又好，或者伸又都好，你知唔知自己反射咗咧？你知唔知自己隻手收縮咗㗎？都知㗎喎，因為我哋講過有啲其他嘅中間神經元會幫手去將嗰個信號傳翻上個腦度㗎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唔係意識唔到，佢係意識到嘅。OK，所以呢個位錯嚟喎。咁佢錯嘅話咧，就即係回應到呢個題目，我哋應該就要揀 C 啦。OK，係咁隨意動作，咁我講埋最後啦。同一個刺激可以導致唔同嘅反應嘅，係頭先講咗啦，頭先講咗啦，係我叫你舉手，你可以唔舉手噶嘛，你可以都係跳舞嘅，係咁簡單反射嘅話，就多數都係相同反應嘅，好唔特別講啦。第七題嗱，呢一個就係我哋講啊，俾啲情景你估下邊度受損。而家佢嘅情況係咩啊？蒙着眼，冇說愛你，但係就會俾用針拮咗佢嘅手指。OK，佢蒙住隻眼，但係俾人拮咗隻手指，佢冇痛楚喎，feel 唔到痛。OK，亦都冇縮手。OK，又冇痛楚，又冇縮手，然之後佢又可以隨意活動到隻手喎。好，咁所以呢個反射弧到底邊度受損咧？嗱，如果你係已經熟咗呢一課，聽得明我講咩咧，你應該立刻揾到答案㗎啦。咁但係咧，我都俾大家詳細咁樣學翻一次啦。係，我哋去翻退縮反射嘅呢一個反射弧。嗱，如果你識嘅話，你跳啦，OK。好，我而家個情景係咩啊？我而家嘅情景係冇 feel，OK，冇感覺，OK，亦都做唔到反射，但係我可以隨意喐到。咁我哋諗下呢個反射弧入邊應該係咩有問題咧？OK，咁我哋調翻轉諗先啦。嗱，我哋可以隨意收縮到啊嘛，咁即係代表啲咩一定冇問題啊？個運動神經元一定冇問題先啦，因為佢喐到啊嘛，佢一定冇問題嘅。OK，好，咁我哋就再諗啦。咁中間神經元有冇問題咧？中間神經元有冇問題咧？好。中間神經元呢一個咧，就比較複雜啦。咁你可以諗下啦，咁佢係做到呢一個收縮嘅喎，即係如果喺個大腦落嚟嘅話，個信號嚟到呢一個嘅中間神經元一定冇問題嘅。好，但係反射弧嘅中間神經元有冇問題咧？我哋要未知，但係其實咧，坦白講，多數都冇問題嘅，多數都冇問題嘅，係啊。咁但係等陣睇題目啦，等題目可以有啲咩揀啦。但係如果我哋由個大腦嚟嘅話咧，呢一個中間神經元咧就一定冇問題㗎啦。反射弧呢個咧，我哋都未知啊。OK，好，咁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冇 feel 啊，冇 feel 呢個已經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提示嚟㗎啦。點解會冇 feel 啊？我應該就係呢一個感覺神經元嘅任何一個位斷咗，令到我連個 feel 都冇啊。係啊，我哋冇嗰個痛楚，都冇呢個感覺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啲電
神經脈衝根本都進入唔到我哋嘅中樞神經系統，進入唔到我哋脊髓，再傳唔到上去個腦度。OK，係啦，咁所以我哋應該好明顯地知道咧，感覺神經元係有事嘅，感覺神經元係有事嘅。OK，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揀嘅係 I 啦，感覺神經元啦。OK，好，零五，啊，我哋應該已經答咗好多嘢㗎。呢一個咧唔簡單嘅，但係下面呢兩題就係神經元嘅一啲分佈啦。而家佢嘅情況係咩？佢個胰係受損喎，胰係受損喎。我哋望下胰發生咩事先。胰係連住邊度嘅咧？嗱，呢個好複㗎，係當年都應該答得好差嘅。係啦，胰係喺腦延伸出嚟，呢一條係中間神經元嚟㗎，應該即係應該一同二都係中間神經元啊。OK，好，然之後呢個胰連去邊啊？呢個胰係連去運動神經元喎。我唔解點解呢個運動神經元啊，解咗好多次啦。你唔記得嘅話就上去睇翻啦。我哋都係認呢個點嘅啫。好，即係代表一同二呢個神經傳遞嘅信號係點樣行㗎？我哋而家要連接去運動神經元，再連去手臂肌肉，即係代表啲神經脈衝啲電啊，應該係由腦一嘅神經元行出嚟，然之後再去到二嘅神經元，最後再去到四呢一個運動神經元。OK，咁而家如果我哋二號斷咗，我哋做唔到啲咩啊？我哋做唔到嘅應該係隨意咁樣收縮隻手，得唔得啊？嗱，呢個你真係要理解一下，因為我哋而家係喺腦袋傳出去運動神經元嘅呢一條神經元壞咗，所以我哋做唔到隨意收縮手臂，做唔到隨意收縮手臂。但我哋諗埋其他情況做唔做到喎？我哋又繼續諗啦，我哋諗到隨意收縮手臂做唔到啦，咁反射做唔做到咧？然之後 feel 做唔做到咧？嗱，我其實問嚟問去呢三個問題啫嘛。係啊，即係如果我哋答啲咩神經元有壞嘅時候，都係 keep 住問大家呢個問題：反射做唔做到？feel 唔 feel 到？同埋隨意收唔收縮到？一隨意就收縮唔到啦。好啦，咁我哋就問埋另外兩個問題咯。咁反射反唔反射到啊？OK，望下神經嘅嗰個神經末梢，係手指嘅神經末梢，呢個反射弧，三四五，應該係五三四啦。呢個五三四嘅反射弧有冇任何壞啊？冇壞嘅喎，即係代表呢個反射動作做唔做到咧？做到。咁我哋探唔探測到俾針吉啊？嗱，我哋就要諗啦，俾針吉嘅呢個信息會喺邊度嚟㗎？我哋會喺呢一個五，然之後就會嚟到呢個三。喺三呢個位，我哋講過啦，其實有另一個中間神經元都接收緊呢一個五嘅神經遞質嘅，上面都有啲神經遞質放咗出嚟，然之後另外都仲有一個中間神經元會接收到，然後傳去個腦度嘅。OK，會咁所以啊，呢個畫得唔好，我應該畫喺中間。OK，好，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佢 feel 唔 feel 到啊？佢傳去個腦上面嗰一條神經元，佢冇講會有壞喎，咁所以我哋應該要覺得佢係探測到嘅。OK，嗱，呢一題最難係難在啲咩咧？大家會以為咧，其實嗰啲中間神經元咧係可以 share 嚟用嘅。咩叫 share 嚟用咧？即係例如你會覺得呢個你其實應該估到嘅，你應該估到啲電係落嚟噶嘛。但你會同時以為呢一條咧，亦都可以令到啲電上翻去嘅。
但係記住唔可以㗎，我哋一 set 嘅神經元永遠都有樹突同軸突㗎嘛。係啊，咁你諗下，如果我一、二同埋四係連住嘅話，即係代表我哋嘅神經嘅起點喺邊啊？嗰個發射嘅起點喺一嘅呢一邊，即係應該係由中間神經元嘅樹突開始，然之後去到中間神經元嘅軸突，即係如此類推。我哋神經永遠係單一方向傳遞㗎嘛。咁所以呢一邊我哋講易壞咗，係講緊我哋傳出去嘅呢一條路壞咗，但係我哋冇講過傳入個腦呢一條路壞。OK，我用另一支筆先，綠色呢條就係神經傳入去個腦嘅呢一條路，我哋冇講佢壞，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屈佢壞咗，咁所以我哋只可以話，佢應該都係探測到個針吉嘅，但係佢就反射做唔到呢個動作啦，係，sorry，佢就唔可以隨意咁樣喐呢個肌肉啦。OK，好，答案就會係 A。OK，好啦，最後啦，最後啦，最後啦。最後啦，好，咁我哋就睇埋呢一個啦，係構造 P 同 Q 有咩分別咧？P 就應該係，哇，好亂，好，P 就應該係一個腦啦，應該係大腦啦，咁 Q 就會係鹽水啦。好，咁我哋就要諗咯喎，係大腦嘅話，如果你記得我可能講過啦，大腦重要啲係皮層啊嘛，係啊，咁我哋點解皮層係重要啲啊？因為我哋講入邊係灰質啊嘛，有好多細胞體啊嘛，咁所以灰質在內，一睇就知錯啦。OK，係啦，P 係大腦。OK，大家記唔記得講咩啊？我驚大家唔記得，我都照剪一剪過去俾大家望下。係啦，嗱，我哋講一講大腦呢度，我哋睇翻星期三嗰條片，你就會記得㗎啦。大腦我成日講話灰質就係細胞體，而大腦嘅皮層重要啲，所以啲細胞體就喺嗰度啊嘛。我叫大家咁樣記㗎嘛。唔記得嘅去翻禮拜三嗰條片望一望。咁所以咧，灰質唔喺入邊嘅。好，大腦有骨保護，但係 Q 就唔受骨保護。嗱，大腦有顱骨保護啦，OK。好，咁 Q 咧，Q 係鹽水喎，鹽水係咪冇骨保護嘅咧？唔係㗎，剛才講過啦，其實鹽水咧都仲有呢啲脊椎嘅骨，都有少少腦嘅嗰個即係你當就係其實脊椎骨為主啦，脊椎骨為主啦，即係其實就係我哋脊柱最頂嗰幾嚿，係啦，咁其實都保護緊呢一個鹽水嘅。好，咁然之後 C 應該就好明顯啦，係 C 就係控制隨意動作啊嘛，大腦。然之後 Q 就係控制不隨意動作咧，咁所以一定係揀 C 㗎啦。OK，係啦，咁然之後另外兩個都係喺腦脊髓液度獲取營養嘅。OK，所以答案都係 C 啦。以下邊個反應唔係用腦嚟作為協調中心？OK，逐個睇下咯喎。彈鋼琴，我哋要諗噶嘛，我哋要用聯合區思考點樣行噶嘛，唔係亂行噶嘛。OK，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應該係大腦嘅，即係啦。但係佢問不是啊。OK，即係佢係大腦去協調啦，即係腦嘅一部分啦。運動嘅時候心率增加，我哋講過啦。呢一個咧，翻我哋嘅不隨意動作嘅鹽水做嘅。OK，講嚟講鹽水做嘅，鹽水都係腦。好，強光之下瞳孔收縮，呢個係一個反射動作，但係呢個喺頭入邊嘅反射動作，即係佢嘅反射中樞都係鹽水。OK，係咁 D 係咪咧？D 敲膝頭嘅時候踢起，呢個係反射動作，但係因為佢呢個反射動作唔係喺頭嗰度嘅，所以佢會喺脊髓發生嘅。脊髓做反應中樞，sorry，反射中樞。好，所以佢就不是以腦作為協調中心啦，因為脊髓唔係腦，脊髓只係中樞神經系統嘅一種，但唔係腦袋。OK，所以答案係 C，sorry dot。好，最後有個人變咗做植物人啦，佢有反射動作，有心跳，有呼吸，即係代表咩啊？應該我哋講嘅鹽水一定好 OK 啦，係咯，所有最基本嘅嘢都做到喎，即係最基本嘅不隨意動作都做到喎。但冇咗隨意反應，話呢個呼之欲出嚟又係啦，冇隨意反應一定係大腦有事噶嘛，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A 咯。OK，好，咁我哋解晒呢一 part 嘅題目啦。